薦下，你未食過咁好食嘅豬肉，好食嘅龍肉，好大口意喎！我一開始都以為佢吹水㗎，點知我哋從第一啖開始就哇足成餐，再靚嘅豬，再靚嘅南洋，再靚嘅豬胸，再靚嘅打煎，再靚嘅豬油炒麵，哇！真係好食，唔好話豬肉咁簡單，豬肉都賣出名喎。今餐全土豬宴賣單473，真係值得你哋呢三隊一趟啊！一間只做山豬嘅農莊，你哋食過未？為咗見識下呢種傳說中嘅土豬喎，我哋特登開咗200幾公里車，越新興一路上蹬到肥仔，屎都出翻嚟，終於見到佢哋啦！呢啲就係藏香豬同巴馬香豬雜交嘅品種啦，完成成2公里㗎。兩邊山都有豬，有西高丹啦，全程係冇食飼料嘅，就食呢啲啦，豆渣同麥皮，就飲呢啲山泉水嘅，口感佢係會爽口啲，咁講風味咧係鮮甜可口嘅，我哋啲豬。鮮甜可口，未試過用啲豬肉有啲咁樣嘅形容詞。佢哋啲豬要喺呢度度假1年半先會翻大城市，記得翻嚟食飯啊，唔好去咁遠啊！雖然今日內會新興又折返佛山，春天分手，秋天會習慣。嘿，做人仲背股做豬，但當你盤土豬炆土雞一攞上嚟陣，值啦，乜出都值啦，真係香晒啦！幾個食嗰啲幾個先，一定要食嗰啲肥，話知你啊！你拍啊！女人通常唔食肥肉㗎，人哋屎狗彈牙㗎，甘香回甘㗎喎。好食到你個世界觀係會崩潰嘅，點解會有豬肉爽過牛胸肉？而且你每咬一啖都會好似喺你嘅嘴裏邊一直煲緊啲豬骨湯咁，加埋土雞一齊炆，真係又甘香又清甜啊！啲豬肉啊，你簡直滾咗好似啲鵝肝咁，就係爭啲靚紅油。呢隻土豬咧，成身都係寶嘅，用嚟做餃子會爆汁，豬油撈麵香到了不得，甚至連魚啲豬胸啊都係入口即化，簡直有爆豬嘅感覺。不過個個都估唔到呢一碟酸菜炒豬大腸，先係今餐嘅真正高潮位啊！一日得幾份嘅咋，甚至有人為咗佢大打出手，一入口嗰嘢香到咧，冇豬屎味，只有酸甜嘅好味，香濃嘅好味，爽彈嘅好味啊！唔係嗰張越嚼有味，你千祈唔好一啖吞咗佢啊！平時有好多菜都有代替品，但係你一味豬。食到最後記得叫翻碟歪雜腐竹，連個鑊底啲汁都撈埋。多謝你喎，先食得咁勁嘅。食完埋單400幾蚊，哇！食到你耳仔都喐埋啊！整體我哋對一樣食物最尊重嘅就係打包。哇！睇隻鑊，知唔知佢而家大賣？嗱，老細唔好話我話俾你知啊，整定多啲豬啊，嗰份先係好食得㗎。你唔好理個電話冇得食啊嚇，要快啲嚟食。如果遲下我唔包啊，嗱你快啲嚟食就肯定食得靚豬啊！冇問題嘅。呢間真係即係佢唔係好特別係豬啫，但係佢真係好食。食運豬3個，呢間嘢係冇嘢好代替。我自己嗰隻都唔夠佢靚啊，唔夠佢跑得多，跑多啲就好似佢啲豬咁搶手㗎。